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哋聽嘅係馬竇福音28章16至20節，呢段福音係耶穌升天之前嘅最後叮囑，可以話係耶穌派遣門徒。耶穌冇話你哋留喺屋企就得啦，等人嚟問你信仰啦。相反，佢話你哋要走出去，去邊？去萬民中間，去所有地方，去傳天主嘅愛，傳信仰，傳希望。耶穌亦講咗3樣重要嘅嘢：一、奉父子聖神之名俾人受洗，呢個係我哋信仰嘅根基，讓人進入天主嘅家庭。二、教導佢哋遵守我所吩咐你哋嘅一切，唔止講道理，而係用生命去教。三、我同你哋天天在一齊，呢一句係最暖心㗎，因為主耶穌永遠喺我哋生命中同行，唔會離開。有時我哋覺得傳福音好難，怕會講錯，怕人哋笑，怕人唔會聽，但係耶穌今日話俾我哋知，我會同你一齊。佢冇叫我哋要做超人，只係叫我哋走出去，帶出愛。有時一個微笑，一句鼓勵，一個原諒，就已經係傳福音。唔一定要講好多經文，最緊要用心生活出福音嘅精神。主耶穌，多謝你信任我哋，派我哋出去將你嘅愛帶俾人。有時我哋會怕，會懶，會覺得自己唔夠資格，但請你俾我哋勇氣，讓我哋用笑容、用行動、用生命去傳揚你嘅福音。願我哋記得，你常常同我哋一齊。阿們。